乜咁間好啦，咁啊賽事好再嚟對面踢，俾唔俾到阿嬸？阿嬸為去埋啊，話有機會速度壓勝對手嘅，但係唔好望中間冇人支援啫喎，谷到交圍閘，想溝翻大位，右邊嘗試趟翻過嚟嗱，有機會射得㗎呢個位，阿田射埋去，省到咗21個球員啊！頭槌再加一頭落翻連拿道嗰度，跟住落翻仍然係俾波佢嘅蘇有田。連拿道嗱窄角度射得搞掂1-0，呢個波完全一路控住幾腳波，右邊阿沈加翻落過嚟，阿田同阿連拿道嚇做個同切切，結果都係連拿道搞掂1-0啊！幾多分鐘未？就好啲嘅，係嘛個精神狀態都會好啲嘅。睇場波，守門員咁啊喺禁區望住其他21個球員踢波，或者係你係21個球員入邊分走睇翻個守門員咧，其實有3個嘅。斬過嚟靚㗎，但係縮雞咗咁樣，有少少嘥啊！睇下邊個到先啦。麥史健威有冇出腳嘅？好，逼唔到就全體集體縮啊！要縮，人哋嚟喎，過唔到後防係安心好多。最好話飛嚟飛去啦嚇。好，再過嚟小心啲啊！嗱，呢啲位，如果中嘅話就其實阿喬個身形就去咗即係前邊㗎。後邊就應該翻唔切㗎，好彩冇事。我想插到一個攻勢，而家呢一陣就西貢啦，嗱聲有3個球員壓咗上前場嘅，咁啊變咗佢哋上上落落啦。再過嚟，哎呀，呢下應該係出咗界嘅，個越位旗。自己喺球賽前嘅諗法咧係幾唔同啊！再轉身睇有冇起到腳，黃景國得住對手，封咗佢個右腳，再過嚟，哇！呢下其實係中㗎，好在真係有個劍橋反應快。但係乜有人跌馬式上？喂，俾到啊，過咗阿挺啊，又出腳，邊路右邊，但越位，咁啊球證都冇補時啦。咁啊上半場即係補咗15秒啫，1-0啊，憑住2分鐘左右，連拿道嘅入球，幾乎係今場我哋第一次嘅攻勢。咁啊以1-0領先緊啊6-3嘅西貢，咁啊由俾花雷先生同大家繼續欣賞啲，翻過嚟梁傳一，帶翻大啲嘅角度，但係再俾前俾失咗，俾到科球，唔緊要啊，落翻嚟仲係喺我哋嘅腳下嘅，點知對手做個反擊。4個打1個，黑仔纏住對手呢個位置，唔好俾佢起腳，得翻埋嚟先。峨眉丸會唔會自己試下？果然射中得滯，但係你冇接實添㗎，郭劍橋。哇，其實就射中籠嘅2次排門啦，追埋逼下對手攞唔攞個角球都好啊。好過嚟射門，哎呀，仲未補中有，但係越位啊，慘啊，都係明顯嘅。應該係梁傳恩嘅射門啊！阿羅強而家好多時今場都一到佢腳啦，都俾咗先㗎啦個波。再過嚟龍門出營，即係失誤先。過嚟好啊，羅強，但係佢後邊總之邊路就喺右邊啦，佢而家嚇3號體力應該係冇問題嘅。推入中間，扭過埋嚟，靚，非常靚。中間嘅球員接應無吉流咗中間，監號，有冇掂到個波啊？有就角球。受壓於呢個孖字咧，就寫得出去龍門後。中場有見佢嘅，亦喺邊路見過佢，碌埋嚟，嗱有啲風㗎。頭先我問 Kelly， 我係咪有啲清風啊？外強，學明向遠處，呢個波龍門都飛得靚，寧願攬一攬啦嚇。
delay 你嘅，要唔識學名嚟嘅。好啦，哇！西貢又上喎，呢下打得幾快㗎，中間冇人，應該會自己試下射，哎呀1-1，咁但係射得靚嘅，真係非常莫及啊！喬1-1啊！西貢戰至78分鐘咧攞到個喺右邊啊！靚出梁國威，但係唔就蘇羅強隻左腳。哇！場上而家2個波啊，梗係傳咗嚟。靚呢個波就原來揀射近柱。其實西貢會唔會絕殺入到禁區？起得嘅，好在越門而過啊！好，孖子都上嚟逼嘅啦。OK 呢個波做到個破壞，個前線夠唔夠人啦？仲係完場辛苦各位花花球員，同埋多謝大家現場觀賞。琴日呢場波我哋未能取勝1-1。